好得，準備等去睇下，睇清楚嗰部寶馬想點樣樣。好，睇住啲行人啊，個個喺度練車。好，我行先啊。唔係啊，呢度行噶啦，唔係右面啊，右面會瀨嘢啊。右面變咗逆線行車噶啦。好，走啊，走。係想點㗎阿哥？又斷咗嘅，咁怪嘅，唔好笑啊！哦，我開頭以為上面有車落嚟啊，等等先。聽到，我聽到你講嘢。頭先我啲咩又手機裡面接又唔知乜，係咁大油嘅，我見你好似好大油。好，我哋呢度左轉出去，行有大等陣先停。個好似好多介入牌咁樣，搞到我過嚟都變咗介入牌。我喺呢度70嘅，扭大少少都唔怕嘅。頭先我見你成段都聽唔到我講嘢，喺嗰個長石嗰度，唔知係咪近邊境啊？好似斷線。而家聽唔聽到？而家？之前咁樣練就喺呢度練咯。呢度咧，其實一落咧就好易去到荃灣嘅啦。呢度即係你技術好過我，窄佬掉頭嗰啲，我真係唔係好夠啊，麻麻地，可能係啦，唔知啊。我真係呢架唔敢啊，因為跌咗之後咧，我冇乜信心，然之後都唔係啊，跌下，有個大啲嘅停車場練下會好啲啊，費事啊！我唔想整跌佢啊！我呢架車已經好乸慘噶啦，俾我跟住我已經咁多嘢，咁多頭路，我唔係好想整到佢，錫住佢啊！而家佢之前又係有個教車師傅，不過未得閒揾佢落舊水2個鐘。所以係啊，教電單車嘅之後咧，佢話教我定油，之後咧話要我自己出埋車落舊水2粒鐘。我睇下有冇時間先，未知喎，未約佢。而家佢好似去咗旅行嘅，而家揾唔到。嗱，呢個 view 咧，對面就係青衣啦，右面長發村個舅父嗰度住對面，清泰苑啊嗰度叫對面。之後咧，橙色嗰度就浩景灣喎。你冇人識人住青衣係嘛你？我哋一路行住呢條線得㗎啦。前面轉燈，左邊係麗城花園嚟嘅，灣景麗城。我而家唔知前面嗰架3輪仲有乜鬼啊？咁快咁慢咁樣，好似啲又有學神喺度練車咁樣。呢度係荃灣嚟㗎，呢度係荃灣啊！
轉之後咧，你跟住我得㗎啦。9路快啲啊！架巴士想轉入嚟，嗰條契弟又快，慢到嘔啊！嗰架三輪唔使呢條唔係喐，行呢度得㗎啦。快，你小心喎！冇嘢啊嘛。呢條友擺明係新牌操車嘅。你架車係重改嘅啦 ，TML 之前唔知邊個 search 喺呢度，有線電視就呢一棟灰色啊，即係有線電視嘅總部就喺呢度啦，開電視。咁咧陣間咧，我哋嘅迴旋處咧就3點鐘方向。慢少少啊，定住走慢啲得㗎啦。有咩事停車。我哋又喺外圈嗰度入去係最安全嘅。睇住右面橋面車落嚟，哇！粉腸真係唔識揸。好，準備出。跟住我呢度上橋，之後咧 cut 右一條，係啦 cut 右一條，唔係呢度出上晒先，呢度2合1嘅呢度位，望住睇下右面有冇車衝來勢咁衝緊過嚟，有架九巴，咁啊扭快啲啦你，我都會屌㗎。OK， 得啦，因為你而家勾住個 P 咧，就唔適宜挨住最右嘅，所以行住呢度得啦。喺呢度行70嘅，不過你可以行到30都 OK 嘅。
上嚟啊！咁你跟貼啲我啊！OK， good， good。我呢度70啊，上橋啊！最左線攞住呢條線，之後踩落去1開2就攞住條中線。嗱，唔好踩黃格啊！呢度。因為咧前面嗰度有一架死車喺度啊，Yamaha嗰度。呢度好近我屋企啦，我屋企嘅隔離。而前面嗰盞交通燈咧，即係唔係呢盞啊？消防局再前面嗰盞咧，就有衝燈相機嘅。陣間咧，我哋中線過去之後咧，就挨翻左一條。嚇？點啊？你中冇所謂啊，呢度行得㗎啦。過咗之後，嗱小心前面。你如果唔係咧，嗱你前面有個 green 啊嘛，你可以喺我前面cut咯，或者你夠攝嘅你嗰度，係啊。嗱睇住人仔燈斬啦，唔好過啦呢盞燈，唔使轉左，直去，係啦，得停燈 ，OK，very good。呢啲咪成日我揸嗰啲咯。喂，呢個我唔識。嗱呢度咧可以停燈又得，唔停燈又得。唔停燈咧就喺嗰度咁轉出去。不過咧，如果睇個款咧，就陣間我哋出咗過咗呢盞燈就挨右一條線。
我廣州嘅巴士唔會有巴士轉右嘅，我哋過嗰陣咧一扭出去就跟住嗰架黑色貨 van 咁樣行。唔係，我開頭我都諗係咪咁樣行咧？又好似得，又好似唔得，唔係都得嘅。如果你呢度轉左都得，係啊，呢度轉左，不過就出翻去邊度啫？其實仲安全，都得，係嘛？我話你知就得嘅啦，我行先啦。陣間呢度轉左啦，之後咧去到個路口，唔係呢度唔可以轉左啊，即係燈位之後，嗰度咪個閃閃地個箭嘴嘅。係啦，之後轉左之後咧就靠晒右咁，係啦呢條線直開，之後咧轉左咁樣攝落去就得㗎啦。咁避開咗一盞衝燈相機，咁啊我唔係好怕咧嗰啲衝燈相機。好走，你跟住我。慢慢少少啊！呢度有人過馬路嘅呢度，咁搶過馬路係唔睇車嘅。之後咧挨住右面喺餘波單嘢咧，就喺呢個紅色牌隔離㗎啦。好，呢度攞住一條，嗱小心呢度右面嗰啲契弟啊！呢度好 good。之後咧轉咗左之後咧，喺邊度可以走翻出嚟嘅？即係轉咗右之後咧，挨到最左，陣間睇住我點樣樣。哇！真係好慳油，而家27公里一升，最慳嘅就係呢個時候呢架車。可能今日行高速行得多。好走啊！跟住架 P 牌嗰架車。之後咧，我哋喺呢度咁樣轉出去，嗰度有個燈位嘅。我哋喺左面呢度有個路口仔撩翻出去長沙灣呢度。睇住啊！過晒前面堆巴士先，燈位前面先挨翻左一條。唔好挨入去住啊！過咗部 E21D 先至挨入去。過咗部巴士先，之後就挨左一條。有啊，愛車保。呢度到㗎啦，呢度係咪出啦？行啦，係咪行啦？即係想點？你幫我睇住架車先。